今日我為大家介紹嘅係曲奇餅。咁今次我哋做嘅呢係可以印到公仔出嚟嘅，所以就一定係要壓過去啦。咁我哋會見到我哋要用一條好粗嘅木柱嘅，愛嚟壓。咁工具我哋都要呢個不可缺少噶啦，呢個膠刮、電子攪拌器。咁我哋今次會用掌，因為大曲奇個漿咧係比較實嘅，咁我哋會用翻呢個掌，唔會用個網嘅。咁同埋我哋會用到呢一啲印模啦。咁我今次係會做玻璃曲奇，咁所以我都想用翻唔同形狀嘅模咁試下。咁你會見到我有大有細，咁中間可以吸個窿出嚟，愛嚟做個玻璃嗰個位啦。咁材料方面，有一包硬糖啦，係可以溶嘅硬糖啦。我哋砂糖係2杯砂糖，即係2杯即係16安士。5杯嘅中筋麵粉，5杯40安士嘅中筋麵粉，1杯半嘅牛油。咁你見到啦，我唔係用翻平時嘅一條條嗰啲專係愛嚟焗嘢嘅，因為我用晒，咁就唯有用翻普通嘅牛油啦。咁你見到我係用翻量杯嚟量，同埋你見到我中間係壓到冇晒空氣嘅。咁呢一個好緊要啦。咁如果唔係中間有個大波波，咁其實你牛油咪唔夠咯。呢隻係泡打粉baking powder。咁呢一隻我哋係baking powder，我哋係會用2茶匙嘅。鹽係會用1茶匙，普通嘅鹽啦，1茶匙。vanilla 精油，vanilla 精油我哋係會用到都係1茶匙嘅。咁1茶匙嘅 vanilla 精油，咁我哋一開始咧就可以先將啲鹽同埋啲泡打粉倒落咗去個麵粉入邊先。咁我哋一陣會你可以攪勻，亦都可以唔需要攪勻，因為一陣我哋都會抌落個電子攪拌器入邊攪勻噶啦。咁而家我哋可以仲有唔記得咗4隻雞蛋，咁樣你會見到噶啦。咁我頭先漏咗講嘅，我仲係有即係要用到 baking sheet 啦。咁我嚟焗嗰陣時，我哋係會用到即係擺上去我嚟焗嘅，同埋一個我嚟將啲曲奇涼翻，等佢哋脆口嘅網啦。parchment paper 我嚟煎住去焗，咁等佢唔會黐底嘅。同埋4隻雞蛋，你見到我已經攞翻出嚟啦。咁我哋而家可以開始整嗰個漿噶啦。咁可能大家會覺得好奇怪，點解我今次唔叫大家預熱焗爐先？咁因為呢個曲奇呢，我哋係要首先將佢整咗個刀出嚟。跟住我哋要係擺喺雪櫃入邊3個鐘頭，最少係3個鐘頭，我哋先可以攞出嚟再猜嘅。咁如果係即係俾我呢，我就即係我自己本身就唔會等佢3個鐘頭跟住再焗，因為咁樣其實都幾嘥時間。咁我通常會今日整咗，跟住我擺入雪櫃包好佢，揾保鮮紙包好佢，跟住擺入雪櫃。我聽日我先會整嘅。咁呢個都冇問題，因為我哋整咗個 cookie 個刀出嚟，即係整咗呢個 mix 呢個刀出嚟啦。我哋可以喺1到2個禮拜內先整佢，都唔會變嘅。咁好啦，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啦。咁首先我哋係會將牛油擺咗入去先嘅。咁擺咗牛油入去，我哋就會加埋砂糖，將2杯嘅白砂糖全部倒晒入去。跟住我哋就可以開始將佢打勻咗啦。咁而家見到啦，嗰啲牛油已經打到係好泡啊，即係軟晒㗎啦，已經打到。咁我哋就可以落雞蛋同埋 vanilla 精油。咁我會建議將個攪拌器打到最慢，校到去最慢，先至會落啲材料落去嘅。4隻雞蛋。同埋vanilla精油係可以一次過落嘅。咁我哋會將佢攪勻啦。
咁而家咧，你見到個漿其實已經搞到即係暈晒㗎啦，連埋啲雞蛋同埋啲雲呢拿精油已經搞到暈晒㗎啦。咁我而家可以落埋啲粉啦。咁我哋落啲粉之前咧，我會將呢部機先熄咗佢。如果唔係咧，啲粉就會周圍飛。咁我哋而家可以先落啲粉啦。咁其實仲有另外一個方法可以即係再冇咁，因為而家就算我咁樣倒咗落去先開機咧，佢哋都會周圍飛嘅。咁另外一個方法就係你落咗完啲粉之後，就用個膠刮先將佢稍為拌勻，稍為整勻勻佢先。咁你啲粉濕咗就自然唔會飛得咁犀利㗎啦。咁而家見到我已經嘗試將大部分嘅粉先將佢擺喺底先，攞翻啲漿上嚟。咁而家我哋可以開始，可以用最慢嘅先將佢攪一攪。你見到啲粉都係會有少少飛出嚟，咁呢個係已經係最少嘅，即係最好嘅方法嚟㗎啦。咁你見到開始一落完粉之後，個刀就會硬㗎啦。咁我哋會將佢確定佢攪勻晒啦，我哋先會將佢移落另外一個碗度，擺入雪櫃度3個鐘或以上。咁而家見到啦，已經同啲粉咧已經係打勻咗㗎啦。咁只要佢勻勻晒就可以停，唔建議打太耐，因為打太耐嘅話咧，你啲曲奇就可能會比較硬身少少㗎啦。咁攪勻咗之後，咁我通常都會用手再拌一拌勻佢嘅。咁而家你可以原翻呢一個嘅碗封保鮮紙擺入雪櫃冇問題。咁但係如果你想嘅話，你都可以先將佢過落玻璃碗度咯，呢個係冇分別嘅。咁你話倒晒出嚟落保鮮紙度，咁其實都冇問題嘅。咁睇個人喜歡啦。但係如果你冇諗住一次過整晒嘅，你諗住分2、3次嚟焗嘅，咁我就會建議先將佢嘅先將一份份分好咗，跟住先擺入雪櫃咯。咁我哋就即係之後做嗰陣時會方便啲啦，同埋你唔需要掂到嚿刀太多次啦。即係焗之前，因為如果你將佢擺埋一齊，到時攞出嚟攞一份出嚟，跟住又包翻好佢，咁佢掂空氣掂得越多咧，咁其實對呢個刀唔係咁好嘅。咁你做出嚟嘅效果可能都會有差別嘅。咁而家我就會將佢擺入雪櫃。我會雪佢1日，我聽日先至會做，但係咧最少係要雪3個鐘嘅。咁因為呢個唔係一個可以即日開始即日完成嘅嘢，都得嘅。咁但係你會真係要成日咯，因為壓完曲奇，如果更何況我下一條片我會做埋icing 嗰個部分，即係用啲唔同嘅顏料會擺落去嘅，即係用糖霜。係啦，要擺啲糖霜落去咁做裝飾，咁個曲奇出嚟就會靚好多㗎啦。咁而家我哋呢個刀咧已經雪咗1晚㗎啦，咁而家我哋就可以開始整曲奇啦。咁你見到我已經擺咗一個曲奇嘅鐵盤啦，攞呢個出嚟準備好啦。呢個木樁。呢個篩有咩用呢？就係將你我哋會用麵粉鋪喺呢度上面，咁搓嗰陣時就唔會咁黐手嘅。咁你見到我係鋪晒保鮮紙喺張台度，我先會整嘅。呢個第一係唔使咁難抹、咁難清理，第二係比較衞生啲，因為你張台你唔知有冇細菌喺入邊，咁你冇理由用啲消毒嘅嘢嚟抹完先，因為唔食得噶嘛嗰啲都。咁所以我會選擇鋪保鮮紙，咁就會好啲嘅。咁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啦。咁首先我哋會將個焗爐預熱到華氏400度嘅。咁佢嘅溫度係要比整蛋糕而高嘅，即係或者其他嘢。通常大部分都係350度或者375度，但係曲奇餅係要去到400度嘅。咁我哋搞咗400度預熱，咁我哋就可以開始整曲奇啦。咁已經見到啦，我首先係擺咗層粉喺台面度。跟住我就會將，但係呢度係得大概1/4到嘅啫，咁就攞出嚟。咁就我首先會將佢即係沾滿粉先啦，將個粉團。咁跟住就會開始會順手搓一搓佢，咁其實唔需要搓太多嘅。我搓嘅原
因係唔想去太過濕，咁就咁樣可以加少少粉落去啦。咁你話點解唔一開始放多啲粉呢？因為一開始放多啲粉嘅話，你個粉團你會控制唔到佢個乾濕度，咁寧願我哋猜嗰陣時加多少少，咁就冇問題。咁你見到我其實你加足夠嘅粉喺台面呢，佢唔會太黐呢一個保鮮紙嘅。咁你見到而家個粉團咁樣就叫做猜好咗噶啦。你見到係唔再黐手啦。咁但係就算佢而家唔黐手都好呢，我哋一樣都係要沾少少粉落呢條木樁度先至再開始猜嘅。因為如果唔係嘅話，你一壓落去呢，佢一壓硬開咗，佢入邊始終會有濕度，咁佢就黐住呢條木，咁你就會好難清，即係之後你一路繼續你就會好難咯。咁洗就唔難洗嘅。而家我哋就會開始研。咁研呢就會首先兩邊研，跟住再打橫。咁千祈唔好壓到佢太薄，壓到佢太薄嘅話呢，佢就會好難印到出嚟啊！咁你見到呢度已經濕濕地啦，呢度咁我哋會落多少少嘅，幫佢落多少少嘅麵粉，跟住先再研嘅。千祈唔好研得太薄。咁其實呢度個厚度已經差唔多啦，因為太厚唔好食啦，但係太薄就好難印出嚟噶啦。咁呢個厚度差唔多嗰陣時呢，我就會攞我準備好嘅曲奇帽，因為復活節今個禮拜，咁我就會用復活蛋形狀嘅。咁就首先印咗佢出嚟，咁我會通常攞去最邊邊個位先啦，因為咁樣就唔使整得太多次。咁印咗，咁側邊嘅打開。就得㗎啦。咁如果你嫌佢而家好似太軟啊，好難整啊，咁冇問題。咁你猜多一陣，落多少少麵粉，咁就冇問題㗎啦。你睇而家都真係太軟，一攞就咩？咁我就會滲多少少麵粉落去，再猜一猜，咁佢就會相對性係硬啲，因為乾身啲。咁如果你一開始落得太多粉咧，之後你就補救唔到啦。咁但係如果你一開始唔夠粉嘅話，你見到我哋可以而家慢慢逐步猜翻去，加翻啲粉落去，咁佢就會硬翻少少。咁其實你都要準備多啲嘅粉啦，如果唔係就唔夠。我仲有一包新嘅。當你感覺到個粉團係比較硬身少少嗰陣時，你可以再試過，因為其實都仲好濕，一路猜都。咁呢，就可以擺落嚟少少麵粉上面，就再硬多啦。如果你將佢個帽切出嚟嗰陣時冇咁黐住塊餅呢，都係一樣，將佢沾少少麵粉先啦。
咁樣揾啲麵粉滲上去，或者你可以擺一堆喺度咁樣印落去，咁佢就會黐一堆麵粉喺度㗎。跟住呢度再黐啲麵粉，呢度再切個。咁相對性嚟講咧，係會比頭先易咗少少㗎啦。咁攞嗰陣時好小心啦，因為一唔小心佢就會變形。咁呢個冇問題，咁我就可以將呢一塊擺落去。咁我哋會不停印，咁中間我會再印多個窿嘅，咁但係因為呢個步驟比較長同埋比較複雜少少，咁我就會印完之後就要俾大家睇㗎啦。咁而家見到啦，我已經係印好咗一版嘅曲奇㗎啦。咁我會擺入焗爐度，先焗佢3到4分鐘，跟住之後攞出嚟，我就會放啲糖碎落去，咁就可以溶開佢，咁就會變玻璃曲奇㗎啦。溶咗落去嗰，即係擺啲糖水落去，再焗多3到4分鐘。唔好意思啊，漏咗焗多3到4分鐘，咁佢就會溶開㗎啦。咁見到啦，我已經攞咗出嚟焗咗4分鐘。咁而家我已經將啲糖擺喺上面。咁擺嗰陣時咧，我嘗試用手㗎，咁但係唔係好得，都係用匙羹會比較方便同埋易控制啲嘅。咁我哋而家就將佢再擺入焗爐，焗到個曲奇咧個面開始有少少金黃色就冇問題㗎啦。我個女喺度望住啲糖啦，已經。咁已經見到啦，我焗多5分鐘到，咁佢哋已經溶晒㗎啦。咁如果你唔，因為你攞出嚟嗰陣時咧，佢係起晒波波，即係好似滾咗咁啊啲糖。咁如果係嘅話，你可以先焗5分鐘，跟住落咗糖之後再焗3分鐘到5分鐘，咁佢就會好，即係落咗糖之後最多焗3分鐘，咁佢就啱啱好溶，唔會滾。咁但係其實都冇乜所謂啦，因為我自己食嘅啫。咁你見到都唔係好多波波喺入邊咯，我覺得冇乜問題。咁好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到呢度。咁如果我之後會另外拍多條片愛嚟再裝飾呢啲蛋蛋嘅，咁就係用糖霜愛嚟喺上面擠花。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睇埋我嚟之後嘅一條片啦。